Eiger Extreme 嘅系列裏邊啦，我最中意呢件衫啦。特別咧就係因為佢用呢個 Product Alpha， 其實喺南北兩極啦，或者去到城市嘅 setting 裏邊咧，呢件衫都成為我唯一首選嘅，因為佢好透氣啦，同一時間好輕啦。咁嚟自香港嘅極地探險家啦，咁我知道咧，其實喺城市嘅生活裏邊咧，係好難接觸到高山同埋冰原嘅。我更加希望透過我自身嘅經歷咧，話俾大家知道，其實只要願意出發咧，世界好大嘅，夢想可以將你帶到去最凍、最高同埋最遠嘅地方。無論你係咩背景，擁有幾多資源，山都會接納你嘅。我另外一個夢想嘅挑戰咧，係利用 slow kite 滑雪風箏咧，穿越整個格陵蘭嘅冰原嘅，唔係單止對體能嘅挑戰之外咧，同一時間都係對呢個裝備性能嘅實戰考驗咯。呢啲所有即將展開嘅探索啦，對於嚟講唔係單單一個探險咁簡單，對地球未知嘅尊重同埋回應咯。咁我期待每一次嘅挑戰咧，同 Eiger Extreme 系列證明人類探索嘅極限咧，係永遠都有下一步。平時攀山辛苦啲定係做訪問辛苦啲？兩個辛苦唔一樣，但我中意攀山多啲咯。